你都要玩星矢呢個遊戲啊。其實都開始咗1週目，我就前幾日就開始玩呢個嘅遊戲，咁都好開心啦，有星矢，同埋我而家近排係打緊鳳凰座一輝啊。阿星仔，你好，阿星仔，幾下喎？係啦，咁今日其實我會同大家講一啲嘢啦，冇錯就喺招募嗰度呢，其實佢個標準招募啦，同埋其實佢係有個啟程招募，我就已經用完啦。佢150抽俾大家，佢會揀最好嗰10抽俾大家嘅。要永恆長眠呢，其實係一個 UR 英雄嚟㗎。咁其實大家如果冇呢兩隻 UR 都唔緊要，只要你入到你哋嘅 SSR 英雄嗰度撳突破，就可以進化成 UR 㗎啦。但係如果 R 嘅話，亦都要進化成呢個 SR 先。咁其實需要嘅素材就係呢個 UR 嘅頂級結晶，要喺呢個鬥士商店嗰度先有嘅。鬥士幣就唔知喺邊度攞，暫時就唔使升住。咁其實呢個星矢呢，佢遊戲主要呢就係玩呢個劇情變化。咁即係例如劇情佢就其實劇情6.1係呢個歸鄉之路啊！雅典娜，獨角獸飛奔，獨角獸飛奔，飛腿冇用㗎飛腿。我哋有2隻 SS， 我哋有3隻 SSR， 對方嗰啲1隻 SSR 添喎，我哋會輸。同埋其實今次呢個獨角獸星，唔係呢個唔係獨角獸星矢，係聖鬥士星矢。其實佢啲畫風都做得幾好幾靚，即係如果跳過嘅話，真係要諗清楚啦，好靚嘅喎。冰河嗰個真係樣衰一世啊，會天鵝座佢嗰個2隻手咁樣，真係得人設嘅話，鎖鏈信都幾靚。阿信仔，小宇宙，小丸子，小宇宙，呵呵。即係佢其實打主線，佢都會話俾大家知啦，啲英雄。咁其實如果大家唔想用呢幾隻嘅話，佢有坐鎮，但係坐鎮嘅話就要即係佢會有。今日嘅坐鎮次數已經用完咁樣嘅，咁其實坐鎮嗰度呢，佢會俾翻一啲
其他嘅上陣嘅助陣人士俾你哋嘅。你都可以撳後啦、中啦、前啦，睇下邊啲係中位，邊啲係前位，邊啲係後位嘅。咁暫時咧我就中位就冇嘅，因為其實後位咧係比較 OK 少少。其實如果大家話兵控隊為主咧，我會推薦大家係冰河啦，堅定不移嘅信心。冰河再加卡妙 OK 嘅，再加任意三位。如果主線為主咧，就係阿波羅迪啦、拜安啦、子龍啦，升始要升做 SR 先，跟住同埋就係、真係好好抽到齊格飛都 OK， 或者奧丁。貝爾蒙之劍。奧丁嘅話其實係代替星矢嗰個位噶啦，或者唔係嘅話，薩卡都可以，即係薩卡或者卡妙都可以做呢個主線位嘅。咁其實只要去咗呢個嘅主線副本，其實佢都會送一啲嘅招募券俾你哋嘅，所以其實呢個遊戲係非常之佛心好嘅。即係而家1週年啦，佢哋會有嗰啲週年跌落嘅獎勵嘅，但係都要睇下運勝嘅啫。新生嘅黃金即係呢個雙子活動啊！雙子活動其實都開始緊㗎啦，呢隻新嘅雙子座。跟住其實全民 SSR 就係豪禮有呢個 SSR 送嘅。其實跟住佢仲有呢個登陸贈禮，就係只要多一日佢就可以收取唔重複嘅 SSR。SSR 其實喺晒度㗎啦，呢啲 SSR。但係其實佢話會唔會抽到卡洛或者庫雷亞，我就覺得呢啲可能會低機會啲。即係其實呢啲都 OK 嘅，就係呢隻咯。地復星就有啲核突咯。其實艾俄洛斯捧住雅典娜嘅時候，呢隻係 OK 嘅，即係艾俄洛斯。咁其實佢話任意嗰度其實都有好多嘢攞啦，即係其實就算而家即刻喺度攞咧，都攞唔晒嗰啲優惠嘅，即係每日都有，唔係新手嗰啲，其實都好多嘢攞嘅。即係其實佢係有非常之多嘢攞啦，同埋你喺鬥士嗰度，即係聖衣啦，聖衣嗰度其實係可以精煉一下嘅，即係嗰啲部件啊。而其實跟住咧，佢世界樹嗰度其實都可以升一升嗰啲無之界啊、光之界、冰之界等等嘅。而喺呢個戰令嗰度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嘢攞嘅。仲有呢個全民造星，唔係全民福利。咁跟住其實你哋開咗之後咧，撳個冊字，其實你去功能手冊嗰度顯示啦，嗰啲嘢啊都有排冊。喺度拎緊嗰啲藍鑽石，係好容易可以拎到噶啦，即係有排你撳喺度入嚟，即係有好多嘅優惠俾大家。哇！
見到嘅死亡皇后島其實都係一個副本嚟嘅，呢個遊樂就可以有每日獎勵。好，開始遊戲。嚇？What the？哇！有10環喎。Miss。又 miss。What？唉，2環。正宗。哇！啊，4環。係正宗。再翻嚟少少啦。miss。最後2箭，唔可以再 miss 㗎啦。最後一個係咪 miss 啦 ？miss。貪吃魚。冇魚俾我食，有魚咩？啊？嗯？哦，大過自己嘅魚係唔食得嘅。我都變大啦係嘛？食到你哋啦！咦？不過呢隻劍倉魚應該仲未食得，即係佢會話俾你知佢食譜可以食啲乜嘢。即係暫時淨係食得小丑魚同埋嗰隻大魚，仲係珍珠嘅都食得，只不過佢哋仲未打開啫。係咪咁話咧？珍珠幾時打開啊？等緊啲珍珠。加油啊！就嚟玩完啦！咦，玩完有呢個遊樂掣，跟住仲有特賣商店啦，特賣商店其實都有免費藍鑽送啦。然之後呢，就有福利啦，福利其實都有好多嘢嘅，特權福利啦，都有免費嘢啦，開服衝榜啦，其實都有好多嘢送啦，然之後背包啦。都有好多嘢攞啦，然之後就係呢個競技啊！入去死亡皇后島呢，其實係非常之難打㗎，我就仲未到個等級，所以就唔打住啦。其實除咗死亡皇后島之後，亦都有銀河競技場俾大家打嘅。冇錯，其實銀河競技場就相對比較簡單啲，我就打個排名近啲啦。嚟啦！一個人最重要嘅就係可以睇穿生死。
美貌嘅俘虜。 Victory。咁我哋都打啲近少少排名，可以升得好啲。我發誓要俾阿哥勁啲，艾比奧啊，應該係艾俄羅斯嘅細佬。暴虐膝頭，暴虐膝頭，虐膝頭。保護我哋左臉。咪住，我 skip 咗呢場先。點解我隻子龍？應該係我美貌嘅俘虜。點解係子龍嚟嘅？好，要出發啦！雅典娜，支持我哋啦！星子，你唔係一個人戰鬥，你背後仲有我。山升龍吧！龍沙升龍吧！全力打擊！全力打擊！極天長。呢個就係由生命之源湧現出嚟愛嘅力量。飛得巨龍，飛到好似天咁高。跟住又打4000幾嘅。雅典娜，支持我哋啦！星子，你唔係一個人戰鬥，你背後仲有我。仲未受夠教訓。你 skip 嘅時候，佢會預測你係贏定輸。最後一次機會啦！雅典娜，支持我哋啦！星子，你唔係一個人戰鬥，你背後仲有我。唔後啦！這隻劍，雷電射打，血腥玫瑰，仲未受夠教訓。入唔到去嘅。啊！撳咗啲咩掣啊？啊！上唔到去啊！唔緊要，今日都打攰啦，我哋下次再同大家